呢個投資者咧，佢係買俾佢個孫嘅。咁咧，佢覺得咧，佢要幫佢個孫，因為咧，佢睇就係而家啲後生人咧，睇翻咧就係好難上樓啊。人哋話成功需父幹，呢個 case 真係成功需爺幹喎。又睇下你哋改裝成咩樣先。喂 ，Hello， 係阿 John 啊。咁咧，我今日嚟咗 G20呢度，想介紹兩間 property， 一間咧係一房，啱啱收鎖匙幾日嘅啫。咁咧，我哋要好快 turn around 呢個 property， 因為點解咧？我太太咧已經揾到個租客啦，而個租客咧就月底要入去，3月底。跟住咧，我就喺呢個 video 咧，又會俾個 update，一個2房嘅 property， 咁咧係大裝修嘅，咁咧就呢個大裝修咧就要成20幾 K， 咁咧就點解咁貴咧？你一陣間會即係睇到我哋嗰啲錢。使咗喺邊度？咁咧有一段時間冇嚟，因為要等嗰啲 plaster 去乾。咁而家有個大嘅進展，咁而家係超過70%係完成㗎啦。OK， 咁咧就所以俾個 update 大家。嗱，你有冇睇到後邊呢啲咁樣嘅 building 喺度啊 ？OK， 其實呢啲咧會拆㗎，喺呢個屋村呢度咧，呢啲大廈咧係會拆㗎。呢度嘅 housing association 咧會拆咗佢，跟住會起啲新啲嗰啲 modern 嘅嘢。OK， 咁咧我下個禮拜唔可以嚟呢度拍片啊，因為咧佢哋炸咗佢啊。嗱，呢座咧咁近咧，佢有個頂咧，其實咧佢係逐層去拆，因為佢太近啲屋啊。你有冇睇到啊？佢唔可以炸，但後邊嗰幾座咧係會炸嘅，應該咧 total 有4座。OK， 有4座，咁咧或者咁樣，我而家會去嗰間2房嗰間先，因為嗰間係近啲啦，咁咧就可以俾個 update 大家嘅。嗱，呢間咧如果你記得咧，我係講過咧，就係呢個投資者咧，佢係買俾佢個孫嘅。咁咧個人做物業投資咧原因係唔同嘅 ，OK？ 咁咧佢覺得咧佢要幫佢個孫，因為咧佢睇就係而家啲後生人咧，就佢個孫喺 Scotland 嘅，咁咧睇翻咧就係好難上樓啊！咁咧如果佢買咗呢間屋 ，OK？gift 咗筆錢，買咗喺佢個孫個名嗰度，跟住咧佢收到個租金又俾翻爺爺啦 ，OK？ 咁咧其實咧就佢會點做咧？就係即係攞嚟好似一個佢信佢個孫，就會交嗰個租金俾佢，咁咧佢咧咪可以識嗰個 passive income 咯。咁咧就同埋呢樣嘢咧會幫到個孫咧，就係佢第時出去做嘢，個孫仲未做嘢嘅，如果出去做嘢咧，第時咧就可以借貸咯 ，OK？ 因為點解咧？嗱，都俾咗嚿錢你，好過俾一嚿錢佢咯，就係買咗個 property， 佢自己又有 passive income，OK？ 跟住咧嗰個孫咧。就又有當咗係佢個收入 ，OK？ 咁呢個幾 creative 嘅，咁點樣諗得到出嚟咧？其實係我 propose 俾佢嘅，因為佢係本身係我客人，呢間係佢第二間 property， 佢第一間咧就賣俾自己嘅，咁呢間咧就唔係啦，呢個係買俾孫女 ，OK？ 咁啦，我做個 walk through 喺入邊 ，OK？ 係咁先。好多人都中意嚟曬太陽嘅 George Square， 好似世界 Top 100嘅 Glasgow Barclays Bank 咧都有個 headquarter 喺呢度。你睇下 JP Morgan 都喺度啊。
如果你想了解 Glasgow 係咩地方，記得 download 我呢個 guide。OK， 我而家入咗嚟大門口，其實咧佢個大門好特別，其實係後門嚟嘅，係個 French door。不過咧好多人咧就當咗呢個係個前門咯。OK， 咁咧就呢度咧有一大紮垃圾。OK， 因為咧做緊廚房。OK， 咁咧就呢個 property 咧全部咧係所有咧係做過批檔，你有冇睇到啊？嗰啲批檔 ，OK， 咁咧上一次唔可以做嘢咧，因為咧未乾，而家咧係乾透咗啦，乾透咗就變咗咁樣嘅顏色嘅。咁咧，阿 John 你呢度講7成軟係咪㗎 ？OK， 俾你睇下啦。咁咧呢個廚房係最貴嘅 ，OK， 我哋20幾 K 咧，個廚房咧差唔多佔一半㗎 ，OK， 好老實講。OK， 咁咧就呢組嘅櫃，咁咧佢咧就唔係我哋平時嘅 buy to let 嘅貨咧，佢用啲好啲，因為呢位投資者佢話：喂，呢個我買俾我孫女嘅，第時佢可能都喺呢度住都唔定㗎，咁咧所以咧就用好啲嘅料。OK， 咁咧我上次都可能冇講啦，就係嗰度有棵樹嘅，我棵樹都同佢鋸咗㗎啦，而家 OK， 咁咧呢個都包埋落去嗰個 budget 嘅 OK， 咁咧呢個廚房咧個 layout 而家咧就靚好多啦 OK， 你睇下咁樣用係咪？咩租客唔會中意用呢度啊？哦，個租金咧呢度會 around 1000磅嘅 OK， 會搶粒手指甲，因為咧全部係新嘅 OK。咁咧就基本上安咗個廚房噶啦 ，OK， 咁咧就個地下仲未鋪，咁咧就呢度咧我哋 create 咗之前有個 store room 嘅，而家拆咗佢，咁咧個雪櫃就擺喺呢個角落位，咁咧呢度咧就做多個好似個櫃即係嗰個 cupboard 俾佢，因為咧嗰係樓梯嚟嘅 ，OK。咁咧而家就好好用噶啦，真係好好用噶啦。咁呢個咧先係前門嚟嘅 ，OK， 呢個先係前門嘅。不過我見到嗰啲人咧都好少用呢個嘅。嗱，我哋上樓上啦 ，OK， 而家睇落去好似綿綿爛爛係咪啊？咁咧上邊呢度咧又係做晒批檔嘅。咁呢個廁所咧，就係之前嗰個人買俾我哋咧，就係咁樣嘅 standard 噶啦 ，OK。咁咧，我哋咧要同佢執手尾 ，OK。佢咧嗰個住客咧，即係個 owner 咧，之前咧就係佢好多嘢自己去做，跟住咧做到唔湯唔水，又冇錢或者唔捨得俾錢人哋做。咁咧，我哋就同佢買咗嘅 ，OK， 呢個 property 買翻嚟係90，鬆少少。佢呢個唔係 open market 嘅 sale 嚟㗎，呢個 off market 嘅 sale 嚟嘅。咁咧呢個屋苑咧幾特別咧，就係佢有個呢個咧係嗰個熱水或者暖氣嘅供應嘅系統嚟㗎，唔係 boiler 嚟嘅。好特別嘅，佢咧有個中央嘅，即係喺個屋村嗰度有個中央嘅 boiler 嘅 ，OK， 好大部啊，有冇睇到啊 ？OK， 咁咧就咁樣嘅，跟住咧我哋咧就個地板全部都地氈全部都唔用得，呢啲咧我哋會同你補，即係同佢補翻嘅。咁咧呢度咧已經爛咗啦，我哋要補嘅。有時咧拆晒啲嘢咧就有呢啲好處啦，可以睇得到啦，我哋會補翻咯。呢個爛咗噶啦。咁咧同埋有啲地方咧踩到咧都唔實嘅，咁咧我哋會補翻。嗱，呢個房咧有100幾尺嘅，咁其實有辦法咧，因為佢有2個窗，呢度一個窗，呢度2個窗，其實有辦法可以間到佢。間多個房嘅，不過咧我就建議你唔好咁做，因為咧會細得滯啊，2個房都偏細啊，到時同埋又要改個牆個 layout，咁
可能咧多咗幾十磅嘅租金，真係唔係太過值咯。OK， 咁咧就而家係咯，呢度咧仲有好深嘅，好深咁樣。其實可以改到2個房，不過咧3個房 ，sorry， 不過係唔係咁值，唔係咁值 ，OK。個人嘅投資咧其實都唔同嘅，咁呢個咧係比較 unique， 所以咧同你哋大家分享。其實咧喺呢個 proposal 我俾佢係 win-win，OK， 佢又幫緊個孫女 ，OK。個孫女咧，其實又幫緊佢個爺爺 ，OK， 係幾 unique 係嘛？因為咧，如果個老人家有一筆錢，佢點啊？佢可以自己慢慢即係搣咯 ，OK， 咁橫掂都係帶唔走噶嘛。佢不如俾個孫女收到個租金就俾爺爺 ，OK， 咁咧到時個孫女咪上咗車咯 ，OK， 到時去買去做 refinance 去做借貸咧，已經有個 track record， 佢係做緊係業主，呢樣嘢係幾 unique 嘅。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你自己諗下有咩有咩原因你要做投資咧？我自己咧就係 financial freedom，OK， 我開始2011年嗰陣咧。就係我嗰陣時做飲食業做得唔係好掂，咁咧就搞第二樣嘢，咁咧其實咧就完全冇後悔啦。2011年咧就買咗我頭一間物業，其實咧我可能喺第二啲 video 都有 share 過啦。我其實好 uncertain， 好驚又冇即係冇做過。咁我都知道，我都感受到，如果你係冇做過投資者，仲要唔熟 Glasgow， 唔熟 UK， 你點投資呢？咁你要諗一諗咯。Worst case 係點呢？ Worst case 就可能買到一個物業係唔係好賺錢嘅，跟住又放翻出去咯。呢個係 worst case。但你冇一個開始呢，就唔會有第二間。有第3間，好似我咁，而家有個 portfolio， 我唔講有幾多間啦。總之咧，我同我太太咧唔需要而家做呢個生意咧，我哋係唔需要做嘢，都可以嗰個即係 financially free 嘅。點樣為之 financially free 咧？就係我哋嘅 passive income 就有我哋使唔晒嘅，即係每一個月我哋嘅 lifestyle 又好 basic 啦，即係唔係話即係有咩遊艇啊、直升機啊嗰啲咁嘅，即係一普通嘅生活，咁咧其實係唔使做嘅。Hello， 想你哋幫忙，咁咧就我知道你哋睇緊呢個 YouTube 嘅 video， 我睇個 data， 好多人都冇 subscribe 嘅，咁咧。你睇呢個 video， 如果你覺得有價值嘅，麻煩你 subscribe， 撳個 notification bell， 咁咧我應承你，我會 produce 多啲 content。其實咧每一個禮拜咧，我都想出3件至4件嘅 content， 係教你哋點樣喺蘇格蘭呢度投資嘅。OK， 咁我點解要做呢個生意咧？就係因為係真係幫到人。好似呢個爺爺同個孫女，我覺得係 win-win 嘅 synergy 嚟嘅。咁咧同埋做到咧係好 rewarding。我覺得我做飲食業，我同有個投資者傾，近排佢話諗住做飲食業。咁咧飲食業我做過啦，我哋有 chip shop、有 coffee shop 同埋有餐館。咁咧我覺得就唔 rewarding， 我係揾唔到錢嘅，我同埋冇 enjoyment， 我係好唔想去做嗰樣嘢嘅，可能好唔 fit 我啦，我個人嘅性格啦。咁而家做呢樣嘢咧，幫到一個投資者，幫佢諗到咁樣嘅橋，佢完全都冇諗，係好 rewarding。同埋我近排又多咗人係第啲，即係馬來西亞又有人嚟，新加坡又有人嚟，我係幫緊係第二啲香港人。喺嗰啲咁嘅地方，咁咧，我覺得係好 rewarding， 因為咧佢哋係咯 ，I just feel
每一次幫到人咧係好 rewarding。OK， 咁好似呢個 budget 咁，即係好似做呢啲 project 咁樣咁大 scale， 佢都咁有 trust 俾我哋，呢樣嘢又係好 rewarding， 因為咧你哋 make 緊啲 decision 咧，呢啲唔係細嘅。OK， 但我覺得咧 tough decision 咧就要 make 嘅。如果你聽呢個 video， 你真係考慮諗一諗嘅。OK， 即係考慮即係想投資喺 UK， 唔一定係 Glasgow。OK， 淨係有咁樣嘅 idea， 你係有100萬嘅。OK， 100萬，揸住100萬唔知可以做咩，你應該要揾下我傾一傾。OK， 點樣可以揾我咧？就上網www.johnman.net 或者 email 嗱 email 我 info@johnman.net。如果你頭先去我個網址嗰度，你可以 book 個 call 或者 email 咧，你問啲問題，咁咧我哋咧會盡量答你。OK， 我講咁多先，我而家要過去嗰個一房嘅 property， 又係喺呢度，我行過去就得㗎啦，1分鐘行得到過去嘅。OK， 我去到嗰度，我未睇過間 property 嘅，我睇下咧，即係嗰間 property 係好 popular， 一房嘅 property 好 popular， 會租得到咧800磅租。OK， 一房租得到800磅，我一陣間介紹。OK， 等我介紹下自己啊，我叫阿 John， 我同我太太阿 Joyce 有間公司 base 喺 Glasgow， 係一條龍幫香港人物業投資。咁咧，我哋會幫你揾個 property 啦，我哋嘅 team 會同你做裝修，跟住我個 team 去揾租客，最後咧會去 manage 個 property。Thank you。